唱。Yo，叱咤樂壇 Robin and Candy 熱鬧樂壇。今個禮拜全個星期咧都會有 Robin and Candy 喺度嘅。琴日咧就諗翻啦，哇得獎嘅時候去感受下，或者2012啊，甚至望翻當日由英國或者美國翻嚟，點都叫做有啲成績啊，同埋而家都好滿意自己嘅崗位，係咪啊？其實都即係繼續做落去咯，都冇乜諗其他話我哋嘅定位啊，我哋喺樂壇嘅位置，其實都好少諗，係唔使諗啊，同埋唔識諗啊，係啊，唔識諗。係我哋阿 Kelly 成日話，哎呀，我個腦就得咁細，裝唔到咁多嘢，擺唔落。其實咧，你哋有冇受過任何嘅壓力嘅咧？即係有陣時同歌手做訪問，佢哋都會講嘅，無論歌手或者樂隊，佢哋都會話啊，可能唱片公司咧會俾唔可以話全部係壓力，甚至係一啲叫做推動力嘅東西，即係叫我哋做啲乜嘢啊，叫我哋做啲乜嘢啊咁樣。但我哋又唔係好識做嗰啲嘢啊，即係例如係咁樣，可能喺音樂上，你哋有冇嘅咧？定係其實好 free 嘅？其實都唔可以話冇咯，但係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事嚟嘅，即係去推動我哋去be better 咯。因為你每出一隻碟嘅時候，我覺得你都係要有啲新嘅元素喺入邊，先至觀眾先至會覺得有一個新鮮感喺度，有一個親切感，同時間有一個新鮮感喺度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即係呢個就係唱片公司提你哋嘅，要keep 住，亦都要有新嘢。係咯，即係我覺得唔可以 stick to 一種曲風，或者唔可以 stick to 全部都係齋，全部都係好齋好 acoustic 嘅 arrangement。咁即係要多方面嘅嘗試係好事，我覺得。咁2013會唔會同一啲乜嘢新嘅合作單位，甚至監製合作啊？其實我哋嚟緊呢隻碟呢個班底係同上隻碟好相似嘅，因為始終其實我哋都係上年月先至出第一隻碟啦，跟住即係第一次合作可能都會生疏啲，但係即係慢慢第二隻就會即係越嚟越放鬆，即係好似去 studio 錄音，好似去返學咁樣。係啊，監製成日都同我哋講，哎呀，好啦，放學啦咁樣。係啊，即係有一種即係你已經慣咗，咁就可能會放鬆啲，或者再喺即係其實我覺得我哋監製好聽，即係好俾好多空間我哋嘅，即係連做 backing 啊，或者和音啊，所有嘢都係自己度咧。我覺得我諗下，可能其他歌手未必即係一開始咧可以有咁多自己話事嘅地方咯。你哋有嘅，喂，就咁聽落去咧，其實幾羨慕你哋嘅生活喎。即係可能我知嘅只係一部分啦。陣間你糾正我啊，你話翻我哋唔係啊，其實我哋咧仲會去咁樣㗎，仲會咁㗎，仲玩啲咁嘅嘢㗎。嗱，即係我哋聽到嘅音樂嗰部分就係你哋有一個歌手嘅身份啦，創作人嘅身份啦，自己有啲 melody 想玩啲乜嘢，咁亦都有間唱片公司 back up 你哋，揾監製同你哋上堂去錄音去玩，即係每一日我幻想真係小說伴咖啡啊，即係音樂伴咖啡啊，起身啦，晨早起床飲杯咖啡先，跟住咧就彈下琴，好優雅件事，跟住咧就去錄音室錄下歌 jam 下嘢，又有自己發揮空間，又冇乜壓力嘅。跟住出到嚟啲歌又有自己 fans 喜歡，同埋吸咗一班真係中意你哋呢種 style 嘅人，件事咧好太平啊！咁你繼續咁樣，你就繼續咁樣幻想呢樣嘢，我哋自己壓力就俾自己。因為我諗我哋兩個係唔識得即係啲壓力中意收埋嗰啲嚟嘅，我哋即係壓力係自己俾自己。聽落去係好羨慕喎，即係真係喺譬如美國、英國翻嚟之後，做到自己想做嘅嘢，過緊呢一種生活，聽落去真係幾好啊！又有得到共鳴，又唔係真係自己匿埋間屋度自己做，係咪？跟住你可以話佢唔係啊，我夜晚去蒲㗎，其實。我俾我哋多啲認識 Robin and Candy 啊！即係除咗呢一部分之外，你哋嘅生活係點樣嘅咧？平時做下運動啦，同我朋友食嘢啦，陪屋企人咯。死啦，真係好悶添。你哋真係唔蒲嘅？真係好少咯，因為我覺得
我唔知咧，我覺得其實如果係好朋友嘅話，唔需要去蒲都可以係好朋友咯。除非係有啲乜嘢 special occasion 咁樣咧，咁即係可能有啲朋友係美國喺 New York 嘅，跟住佢嚟香港可能幾日咁樣啦，就帶佢落蘭跟住就桂坊啦。唔係啊，咁佢就話：哎呀，我喺蘭桂坊啊！跟住我就啱啱收工咁樣啦，跟住我就唔知去唔去好咧，去唔去好咧咁樣啦。跟住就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去到啦，跟住有個朋友，佢就已經係飲大咗。我係嗰陣時係啱啱做完嘢咁樣啦，11、12點，佢就已經飲大咗，佢就好大聲咁樣叫我個名咯喺條街度，跟住我就成個咧，我係着住一件嗰啲冷衫啦，我就成個咁樣遮住塊面咁樣咯，佢一定係嗌你嗰啲收牙針咁樣講啫，佢唔係嗌你 Robin 啊。佢唔係佢話 It's Robin Yip 咁樣咯，即係 Everybody is Robin Yip 咁樣咯，跟住我就我又好好瘀啊咁樣，我就即刻走咗，唔知走咗落去咁樣咯。咁即係你哋平日譬如就算因為工作關係，都其實好少去蒲啊。我覺得我諗我係咧過咗蒲嗰個階段，唔係因為我大學嗰陣時，即係喺外國嗰陣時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我已經蒲咗我嘅 quota 啦嗰陣時，即係我喺嗰度嘅生活係即係同而家好唔同咯。即係我覺得可能而家我知道即係一齊玩音樂咁樣，即係要 keep 住即係健康啲，所以我已經病咗。咁即係譬如你哋平日嘅生活就真係好似我頭先形容咁樣嘅喎，盡量健康啲咯，而且亦都係簡單，係以音樂為主，係咪咧？係啊，真係，因為我覺得我做音樂得到嘅滿足感已經係勝過其他嘢咯。咁當然我會勝過飲一杯 tequila 咁樣。我好唔中意飲 tequila，我又唔中意飲啤酒啦，又唔中意飲 tequila，淨係咖啡。我淨係中意飲啤酒同睇波。我淨係中意睇小說同埋飲咖啡啊。哇 Candy 好豪邁喎！頭先聽到佢講，你中意睇波同埋飲啤酒。我真係好中意。國我喺英國嗰陣時，第一次飲嗰杯啤酒，我到而家都記得咯，真係好好飲咯。咁跟住而家咧，有冇 keep 住出嚟約啲朋友睇波啊？咁樣㗎？會有陣時去 pub 度睇咯，但我唔中意去啲好多人嗰啲地方，係即係好啲 club 嗰啲，我唔中意好多人。係，但係即係 pub 嗰啲咧，即係幾個 friend 飲下嘢、食下花生嗰啲，即係 chill 下。我最中意嘅。係啊。喂，咁大家見到 Robin and Candy，其實呢一個年紀都正係好多女孩子追求戀愛啊，甚至想有一個男仔陪自己啊。咁你哋喺呢方面嘅渴求又大唔大嘅咧？只係我之前有個男朋友啦，但係上年就分咗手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因為你入咗行定係點？都性格不合咯，各種原因咯，係啊，咁我覺得傷唔傷心？反而其實都傷心嘅，咁分手就傷心。我可唔可以講幾時啊？嚟講，我可以講幾時啊？好嘢！其實嗰陣時係我哋啱啱出碟嘅時候，6月啊，係啊，即係喺我哋最忙、即係最多嘢做，又有音樂會有成嘅時候咯。咁會唔會同個男仔講，等陣先，等我過埋宣傳期，你先同我提出分手得唔得？你知唔知我嗰陣時好嬲㗎？我好嬲嗰個男仔㗎。有時咧，佢喺保姆車度無端端咧，Candy 佢，因為佢係Candy 佢係平時咧係好開心嘅一個女仔啦。但係佢聽到啲感性嘅音樂嘅時候咧，即係可能係 radio 咁車度有 radio 咁樣播緊啲音樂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即係開始喺度喊咯。咁佢真係唔係嗰啲流眼淚嗰啲，佢係真係嗰啲嗰啲咧。跟住我就嗰陣時好嬲個男仔啦，我真係好嬲咯，係即係捉緊拳頭咁樣。唔怪得上次俾我見到佢，係啊，唔怪得上次上嚟熱鬧樂壇出點嗰陣時，佢眼腫腫咁樣啦。原來可能就喺保姆車度啱啱飲完。其實係而家過咗咁耐都可以講翻，因為我記得我係音樂會之後2-3日分手嘅，咁咧就。哇！真係完全係音樂會好開心啦，跟住分手就我超唔開心咁樣，真係好真。係佢提出嘅，係跟住之後就嗰幾個禮拜係宣傳期最忙，就我記得我成日嚟商台港台咁樣，跟住咧就係眼腫腫，我插翻啲相嚟睇下先，跟住就入嚟好唱歌好開心，跟住翻去我勁唔開心咁樣。嗰種反差都幾大㗎喎，即係你要做嘢，咁你又要有做嘢嗰個 mode 啊，但係其實你
壓根嗰個位係好悲哀、悲傷同埋傷痛嘅喎，哇，都幾堅強喎你，咁啊過咗去啦而家。不過我之前試過第二個男朋友又係我考緊試嗰陣時分手，我唔知點解成日都係咁，好鬼黑㗎咋。咁嚟緊咧2月出碟嘅時候應該有個新㗎啦，好開心，其實都想嘅係嘛？我而家覺得因為專注音樂其實係要好多時間，我真係覺得要同埋我覺得我哋咁 lucky 可以做到呢樣嘢，真係亦都要珍惜時間落去咯。咁其實嗰個男仔同你分手係為你好㗎，我諗。我都覺得係，係啊，所以Robin 都唔好憎佢啦。其實係為咗你哋 Robin and Candy 好㗎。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就係覺得佢唔值得為佢咁傷心啫。拍咗幾耐啊？呢個我都唔記得咗1年到啦。係啊。咁Robin 自己咧對愛情嗰個渴求又有幾大咧？我覺得我自己越大就越唔渴求咯。我即係點講咧？我係自己開心就 OK 咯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去渴求一樣嘢嘅時候咧，你係反而會就算得到你都未必開心咯。但係如果你係就咁做好自己咧，人哋就會好自然咁樣 find you attractive 咯。係咯。哇！呢個道理係我諗好多女孩子都要明白同埋要知道喎。係啊，即係我睇好多，我嗰陣時就睇聽人哋講啊，嗰個唔知電視台有個節目咧，有個剩翻嘅女仔嗰個節目咧，我嗰陣時都聽講過，就覺得唉。香港嘅女仔唔需要咁樣，唔需要去到咁樣嘅。其實我覺得做好自己，你自己有自己嘅 hobby 嘅時候，你由一個散發出嚟嗰種魅力，就會吸引到人。係啊，係咯，中意即係忠於自己中意做嘅嘢咯。係啊，你 focus on 人哋嘅時候，人哋唔會睇到你嘅美咯。即係你嘅美麗。其實你兩個嗰種獨立女性嘅主義都好似幾強喎。我係㗎，我遺傳我媽㗎。係啊，即係表面上你哋都幾柔弱啊，即係感覺上咋嚇，但係原來聽落去你哋嗰個 tough 嘅程度都可以好犀利㗎。我覺得女仔係要 tough 嘅。我覺得女仔唔可以衰俾人睇。咁其實喺你哋嘅作品入邊，我好難即刻 recall，即係我即刻 recall 到翻牆啊、goodbye 啊咁嗰啲，即係好似唔係好關愛情事啊。係咪啊？我而家係個腦喺度 search 緊，一路 search 一路 search。咁其實有冇譬如喺2013會唔會寫多啲情歌，甚至真係冇，即係當然冇刻意嘅，但係其實喺你哋嘅創作入邊，愛情呢個元素係咪唔係特別大咧？我哋都中意聽情歌嘅，我哋啲翻唱好多都係情歌。但係我哋唔知點解就唔中意寫咯。係啊，但係同埋我哋就算可能諗到啲情歌嘅題材，都係會有一種一個思想喺入面，即係唔係就咁啊一個好即係唔係好掛住啊，即係係咯，喊啊，即係會想帶出再深少少嘅一個思想。你幫我 translate， 其實你變英文啊。即係 I think 唔係，即係其實我哋中意寫啲，因為其實情歌已經好多啦。咁點樣先至可以？即係你意思係刻意避開嘅？因為有少少係刻意避開啦 A 啦，跟住仲有就係 B 咧，就係即係我哋都其實有好多唔同嘅，即係生活上唔同嘅題材。我哋覺得其實可以講係可以表達到自己嘅心聲咯。好啦，咁今日同我哋彈一首係非情歌啊，定係情歌咧？定係殺一個措手不及？我哋嚟一首翻唱別人的歌，但係都係冧到爆嘅。其實呢一首係一首原創啦。咁因為我突然之間想揀呢一首今日彈，就係因為頭先講到女仔嗰樣嘢咧。其實呢一首歌就係關於呢樣嘢咯。呢首歌叫做《陶瓷娃娃》。咁就係想講，其實可能一個女仔即係外表係一樣嘢，即係好似一個陶瓷娃娃咁樣，好靚咁樣。但係其實佢入邊係乜嘢咧？咁樣係啊，呢個係一個比較，總之唔係女仔唔係我哋擺嘅，係入邊係有好多獨立嘅思想。哇，好女性主義啊！原來 Robin and Candy 呢都係收錄喺你哋未推出嘅新碟入邊嘅，係咪？OK。純正
化盛放，越清純人越單純，大路更加康壯。如穿起那件最耀眼的晚裝，能否抵抗嚴寒？如睜起那漂亮似水眼睛，才會叫這世界觀看。就算可愛，就算標緻，未至於要隨意由你主治。懷裡嬉戲，懷裡安置，忘記我這雙腳，會懂得怎麼去大踏步向前行。我未至於似陶瓷，也未似孩兒，又知道天會行雷都不知。碟未推出嘅叱咤樂迷可以率先聽到，仲要係一個喺我哋錄音室嘅 live 版本，佢哋叫做 Robin and Candy。如果你係佢哋嘅樂迷，亦都欣賞佢哋嘅音樂呢，呢個禮拜六有一個近距離接觸嘅機會，佢哋會搞一個戶外嘅音樂會，當然都會彈一啲你未聽過嘅歌，因為隻碟根本係未推出。叱咤樂迷呢度優先你可以得到啊！咁啊打電話嚟18729030至到187290，答一條問題就係究竟啱嘅呢一首歌未推出嘅新歌叫做咩名呢？就係考下你頭先有冇留心聽書咯。18729030至到187290，而家打電話嚟啊！